認可自己100日挑戰第33日。今日我要認可我自己好活潑、好開心、好開朗，係一個開心果，而且仲好鍾意講故事。我好認可我個仔好細心、好專注、好有好奇心、好識得問問題。我認可我媽咪好有準備，女，好係一個美少女，好多朋友，好我有好好嘅朋友，但係唔係太多。靚女，超靚女媽咪，多謝。我認可我自己好搞笑，好得戚，好多朋友，好多兄弟，好有好好嘅兄弟。好多媽咪，好多媽咪。生日有好多。認可自己，令到我哋生活得越嚟越豐盛。如果鍾意就 like share 同留言啦。就 like share 同埋留言同訂閱啦，拜拜。拜拜。